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David 啦。今日咧主要幫個客人去睇一個全新嘅 Duplex 啦。位置其實就位於係 Willoughby 區嘅。Willoughby 區其實就喺 Chatswood 隔離啦。如果揸車嘅話，咁大概5至10分鐘就到噶啦。亦都係好近 City，即係出 City 亦都係好方便一個區啦。嗰個物業嘅地嘅面積就係299個平方米啦，而室內嘅面積就係250。咁主要就係2層高嘅設計啦，咁裏邊有5間房、3個洗手間同1個車位。今日呢，我哋睇嗰個地址就係231號 High Street， 而佢後邊呢亦都有個 off market 嘅 duplex 啦，就係6房、3個洗手間同1個車位。咁我都聯絡咗地產中介啦，佢今日都可以俾我睇埋。所以轉頭呢，我會同大家分享2個全新嘅 duplex 物業喺 Willoughby 區嘅。咁大家再睇睇啊，俾啲意見啦。我哋睇下個外觀啦。OK， 咁出邊有個小花園啦。咁都叫 low maintenance 啦，因為你見到個花園個草地方唔係好大。OK， 咁一入咗嚟啦，咁地下呢層其實就你見到有個好長嘅廳啦，同一個 study area。咁呢個係全新嘅 house 啦，咁所以唔係做咗咩 renovation 嘅。咁個地板就用咗一個timber floor 啦，同埋用係魚骨式嘅砌法啦。咁呢個都係豪宅一般或者 house， 我哋都係 prefer 用嘅方式啦，砌呢個地板。電磁爐，咁下邊已經有一個焗爐啦。咁焗爐嘅 size 都係900mm 啦，上面個電磁爐都係一樣。呢個係個 wine fish 啦。Total 呢個面積咧，實用面積就係250尺，係啦。所有房間咧就喺晒2樓嘅，咁呢邊有1、2、3間房，另外嗰邊咧就有2間房。呢個就係一個 ensuite， 咁呢邊就可以開到一個呢個露台門。不過你話露台咧，露台嘅空間咧就真係唔多啦。呢個係啦，睇到用唔到，冇乜用嘅其實空間。咁呢個咧，哇！一個好大嘅衣物嘅空間咧，呢個點玩嘅？OK 喎，好玩。大家睇埋，咁都係同一個設計師啦，同一個 builder，咁裏邊嘅裝修都係差唔多樣，不過裏邊嘅 layout 咧就
相對地有少少唔同，咁同大家睇嘅先。嗰個 layout 就有少少唔一樣啦。咁嗰個飯廳啦，同一個 study area 就喺呢邊。咁反而主力嘅廚房咧，同埋嗰個客廳咧，就喺翻呢邊啦。咁即係一入嚟一門口咧，就分開咗兩個地方。花園就喺出邊啦。咁呢個就係佢個 backyard。咁呢個 backyard 我覺得就啱我哋一啲唔中意打理花園嘅人啦。因為其實你見到佢草地嘅地方咧，就真係相對地少。咁其實你可以鋪埋人造草啊，咁啊變咗你真係唔使點樣打理啦。咁呢度望翻出邊頭先就係嗰個路啦，咁相對地靜。OK， 咁我哋好，咁呢度亦都可以出翻去啦。我中意個 fence 夠高啊！咁譬如你班朋友 weekend 放工坐喺度，咁都唔會有人睇到你哋。咁所有做呢兩間屋都係用 double brick 啦，咁同埋每一層都係用混凝土層去起嘅。咁呢個廚房就當然，我覺得就大好多，同埋用起嘅空間咧係相對地實用啲嘅。咁呢度啦，有好似有一個 island 啦，呢度有個 island， 呢度有個煮嘢食嘅台，後邊咧都有個好大嘅 pantry。OK， 我哋再睇埋裏邊嘅呢個 laundry 啦。咁呢個就係270幾個 square meter 啦，270幾。個地嘅面積就係啱 under 300，好似299，係啦。嘅下邊呢個係 ground floor 嗰間房啦。咁雖然話 ground floor 係細房，但係我覺得都唔細啦。擺咗兩個 bedside table 都仲可以三邊落床，係啦。頭先問咗個中介咧，佢呢間就係會放售嘅，就唔係做 auction。咁450萬。主人房先，咁主人房啦，呢個係洗手間啦，咁嗰邊應該係衣帽間。雙星盤設計啦，咁咧 shower 呢個位置，佢每個洗手間都做咗個 skylight 嘅位置，有啲天然光，咁啊變咗舒服啲。全屋都做晒窗簾，加埋 roller blind 俾你啦。咁呢度都做咗一個衣帽間啦。呢個洗手間就可能相對地有啲人覺得細啲啦，不過但係佢要有嘅嘢都齊晒啦。浴缸、星盤，呢個應該係 heated floor，
家翻到嚟公司啦，頭先就睇完兩個唔同嘅 duplex 啦，一個就係5房，一個就係6房。咁大家都好 concern 個價錢啦。咁因為暫時嗰個 agent 即係個地產中介就仲未想 disclose 個價錢放上網上邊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想知道物業嘅價錢嘅話，可以直接打翻電話俾個地產中介啦，或者直接聯絡翻我 WhatsApp 嘅 email 都可以嘅，係啦。咁仲有嚟緊，我都會幫個客人再睇翻另外一套嘅 duplex 啦，都係 Willoughby 區嘅。咁下一集再同大家分享過。OK，暫時係咁多先，拜拜。